早晨啦，今日係第幾日啊？3日。今日第3日，喂，你食咗個？例牌早餐啦。早晨飲杯，哇，幾好食！好，你又不及待啦。哇！呢碗米粉淥完之後，我自己再加啲牛腩，再加腸，再加臘腸，加到都亂晒龍啦，都唔知乜嚟啦。有味啊！雜錦今日早餐竟然有啲新嘢喎，呢個係咩嚟？ Egg Benedict 係流心蛋加花蜆肉加個包。咁呢個早餐完全同琴日有少少唔同，有少少唔同少少唔同。今日嘅行程咧，因為而家都係9點零鐘啫，咁我哋食完個早餐，返房再唞一唞。想游水就游水，唔想游水嘅就坐下睇下電視，好 hea 噶呢啲旅程。跟住呢，我哋係約咗11點半，阿 D 呢就會嚟接我哋。我哋今日去嘅Sunset Town坐纜車，咁啊係一個行程嘅啫，因為係南部，因為基本上富國島都係分兩邊咧，一個南一個北。琴日北呢嗰幾個景點我哋去晒啦，今日我哋又係南部。咁啊，坐下纜車啊，去嗰邊揾下嘢食啊，去個Sunset Town嗰度咧就可能會有啲揼骨啊、按摩啊，咁睇下有咩玩咯。啱唔啱啊？呢個行程 Very good 啊，簡簡單單，最中意呢啲啊。今日食呢個嘛？有食少少 pancake 好唔好？食飽出嚟行下。To advertising. Good afternoon. We will go to Cable Car today. OK. Yeah, today good weather. 嗱，呢個咧就係我哋全程用緊嘅司機係大堂介紹嘅，咁佢行晒全個富國島嘅，咁就如果你哋嚟咧可以揾佢。最重要一樣嘢安全，因為佢揸車係好安全、好小心。同埋你想去問乜嘢，好似 information 咁，你可以問佢所有嘅嘢，佢可以同你買晒所有嘅飛。價錢係比 K6 啊、KKday 啊係平啲，係平啲啲嘅啫。咁俾啲錢人哋賺下啦，咁樣係咪？佢全程都係用佢噶啦，價錢十分公道，比 Web 係貴啲係好啲嘅，啲到係好少嘅啫，10元8塊嘅啫，俾啲錢人賺下 ，OK。又係陽光普照嘅一日。今日我哋係落南部去坐纜車，而家出發，而家係11點半。好啦，卒之到達啦，坐咗大約50分鐘至1個鐘頭啫，而家到達啦。日落小鎮玩法好簡單，你睇下幾多嗰啲筆啲車喺度，咁就30萬一架車。你坐爆佢冇所謂，45分鐘佢帶你全個日落小鎮嘅景點，兼同你揸埋機影埋相，佢帶你去所有嘅景點，其實係好抵嘅，費事自己去，費事自己去，費事自己揾。好啦，上車啦！上車啦！上車啦！同埋咧，嗰啲好犀利，啲個個都攞嚟接嚟拉，下一落車就即刻埋嚟。係啊。我哋而家咧就會去拍羅馬鬥獸場嘅相片，咁啊係一個咧個外表好似羅馬嗰個鬥獸場啫，咁但係咧你睇下呢度啲建築物咧就係咁噶啦，嗱望下。就係羅馬鬥獸場。
跟住俾個叻叻，頭先我做叻咗。去咗度做哇！你兩個我哋兩個。OK。調轉㗎其實。你個叻啊！你個咗喎，應該係咪？唔係啊，出邊喎，應該調。幾好，專業攝影師幫我哋影相啊，勁乜乜。嗱，司機又去我哋第二個景點啦。剛才嗰個景點影完，居民45分鐘啊，成6、7個景點。咁我哋而家繼續出發。呢度係叫做乜嘢啊？我嘅門。通往天堂嘅門啊！哇，又幾靚喎呢度。睇到最靚嘅日落啊！你哋個身形咁啊？咁啊？係啊，我都知。誒，算啦，咁樣嚟。好得福啊！關OK，碌OK，哦，你嗰度係嘅，哇，得嘅，背影，好，第三個，第四個，係啦，第三個，第3個景點，哇，真係好快啊！如果叫我哋自己去咧，都唔知幾時先行得到。有排啊，有排都係行完啊。好遠好遠嗰條就係接吻橋啦，我哋都係唔會出去嘅。同埋影相啊嘛。我哋拎影相。差唔多啦，45分鐘拍照，咁多個景點都去勻啦。而家佢車翻我哋落去呢個纜車站，香島過香島飛頭先阿 D 已經幫我哋買咗噶啦，咁我哋一陣間就咁入去就已經得啦。佢就1點半就會有車上去，過到嗰邊咧，我哋或者食啲嘢，睇下點環境咧。Cable car 有飛chạy喎，個畫面啊！喂唔喂？你攞翻嚟。最後逼咗我落車。開車啦！真係小心啊！小心車開啦！犀利啦！驚啊佢！我哋細聲啲。係啊，咩事啊？影相有架車嚟緊，影到啊，再影埋架車。你睇下我哋一齊影啊！你驚啊？驚你冚埋眼仔啊！瞓覺好唔好？喂 ，Hira 你驚啊？唔驚啊，驚乜嘢啫？我哋都驚。我哋唱歌，對面陪你啊嘛。Cable car 全長係8公里，
好似嗰架亦都係全世界最長嘅架空纜車。但係上到嚟咧，佢就好定嘅，十分之定。點解搞嘅？單程啊，一程大約20分鐘到。全世界最長㗎啦！哇！呢個有啲呢度係全世界最長，長唔長得過你條命啊？唉長過條命啦！啊，咁你就釘。我真係唔驚佢風黑就阿明講嘅頭先，頭先阿明講我跟你口水。仲衰喎！20分鐘搭晒。拜拜，傾個偈，拜拜要嚟嘅。拜拜都唔拜拜啊！據聞咧，香島呢邊咧就起一間酒店，可能就係呢座啦。但係我又唔明白，搭車入嚟廿幾分鐘，搭翻出去廿幾分鐘。如果要去玩嘅咪好麻煩。呢間酒店，我覺得嗰個效率唔係咁高啫。其實過到嚟呢邊咧，基本上全部都係食嘢，冇咩特別嘢。佢有機動遊戲嘅，但係我哋就唔啱玩啦。我哋而家就揾下嗰個太空轉上頂。就咁睇個過山車咧，好似好唔安全咁，好似係木做嘅咁。係啊，你覺得係揾木做安唔安全咧？安全，絕對安全。安全你上去玩轉啦。所以我唔玩咯，太安全玩冇意思。係啊，你玩嗰啲飛落嚟嗰啲。我玩危險嘅嘢我先玩㗎。好，我哋而家咧就去呢一個觀光塔，但係呢個觀光塔咧就係升上去咧，咁啊轉個圈，跟住睇下呢度環境。但係咧諗住去咩玩？過山車係咪啊？係啊。有人陪你玩啊？我都唔係。我今朝今朝就係聽過佢練習。嗌啊，佢所以好大聲佢嗌得。近村啊！成個島聽到我嗌。卒之入到嚟，我有嘢玩咯，唔好話冇啊！有嘢玩。緊唔緊張啊？緊唔緊張啊？誒，好驚啊！好驚，好驚！呢啲危險嘅嘢我玩。係呢啲最危險嘅嘢你就玩。過山車我唔玩。睇下太安全啦，係咪？係啦，冇。哇，好香喎！哇，啲香茅味啊，係咪啊？係啊，香茅味。坐嗰邊夾住啊嘛。佢已經有問咗你有咩錯過嚟啊？咩啊？咁我坐咗邊？多人嚟嘅，所以都要整啲好嘢，好嘢。食嗰個唔可以冇人知啦。我唔知啊，你如果唔係數嚟我真係喺酒店喎。係啊，好高嘅。好嘢，哇，好靚啊！好得意啊，好得意啊！好靚靚嘅。哇，你睇出邊？哇！過山哇，過山車啊！但好似冇人玩嘅喎。一陣間有個叫羅乜明個玩啊嘛。喂，唔係喎，但係其實睇落都好似唔係好好玩咯，好有危險咁。係咯，好似木製咁樣。係咯。係木製㗎。好啦。真係冇。佢冇乜衝落去嗰啲地方啊，爭唔多，即係佢冇乜好高嘅揈你咯，揈左揈右咁唔係佢咯。冇乜好高嘅衝落去。或者有啲冷氣嘅呢度，一人多點喎。亦都幾好玩啊！坐呢啲。好靚喎嗰啲屋，好似嗰啲誒咩地中海啲屋啊。而家我哋睇到下底睇就唔咧，就係驚喎。
地中海嘅屋，好大喎都幾個。我頭以為係咩？嗰邊仲有。係啊，上邊都仲有啊。好貴真係試車啊！哦，停啦，最高啦，呢度應該係最高啦，最高啦呢度。落啦，開始降落啦。係咩？我又大啊嘛，唔到喎。少少啊，最尾呢下啊，衝落去。好，you finish。Hira，望下呢度，Hira，拜拜先得㗎，拜拜。有人話挑戰啊，過山車啊，得把聲啊，睇下佢會唔會夠唔夠膽玩啊嗱！而家一路咁行過去，去到佢就詐型㗎啦，又話肚痛。又話尿急咁啊唔坐噶啦，喺後邊梗係喺後邊啦。哎呀，我壞話，唉真係啊！我玩3次喎。點啊？我有6張飛啊嘛。唔係啊，係咪唔使錢啊？我唔知喎，應該有。活啦！咁緊張，啲都唔緊張。啲唔危險嘅有乜緊張？頭先我哋坐嗰個咩啊？觀光嗰個。唉，觀光嗰個危險啊！你唔戴眼鏡，你睇唔睇到風景啊？睇到好清楚啊！解英文啊，TRO。其實佢就因為唔戴眼鏡，所以就唔使驚。加油啦！拜拜。Hello，Gary，驚嘅，一跌到。太過安全啦！如果你玩啊，真係揈到你個頭咯，佢好勁啊，揈嗰下，哇條頸咯。玩多次啊！點啊？有咩感覺啊？好玩啊！你睇下，我幫你影低咗啦。我喺邊啊？你玩玩多次啊？哦，媽媽係，幫你接我。哦，thank you，接俾我要。接你啊？接媽媽，OK，thank you。歡樂嘅時光係過得特別快嘅，我哋而家就準備出閘啦。車頭。媽咪喺度。哦，OK，解，OK。嗱，你嗱，翻到過就好啲啦，係咪㗎？係咯，好癲啦，肯定。飲水。哇，好靚個。哇，走呢架車咧就坐成20人啦，唔係30人嘅，20人啦。嗱，佢都算好多。好啦，到啦。正常嘅食。好，全程完畢。玩完。玩完。阿 Cherry 幫佢影相喎。但係你影相咯。点呢，很像那个叫什么？先小心。呢個係咩得嘛，平話上啦。就咁就上啦。先帮我检查一下。好，来，我们拍好的话呢，我们再往到前面有个叫龙翼。可唔可以睇佢變翻架車？影咗好多啦。咁高飛。我有捐錢俾佢㗎，捐咗唔幾多百萬係唔係齋啊？食㗎。好似求其塞喺佢下面咁啊！ 3個鐘頭喺度休閒，咁我哋而家就不如揾一間特骨做 SPA 嘅，呢度有洗頭嘅，睇下有冇機會喺呢度做咧。
深部。唔係，我哋問下我哋有幾多個 foot massage？你而家有冇位先？我哋有幾多個做腳啊？ sit people。唔係我 no，心 body。去洗頭啊。 Yes，OK。 OK。 一定要一齊。 OK， 成功進入去啦，我哋有位啦，揼完骨，咁而家都只係6點，我哋今晚仲要睇個 fire， 所以 fire 要10點，所以仲有大把時間。我哋而家就揀到呢間。有呢間好冇？呢間咧都叫幾出名㗎嚇，咁我哋嚟到呢度咧就睇下啲正宗嘅越南河粉。一般越南河粉咧都會帶咗一碟芽菜同埋菜。越南餅我，哇！你睇下呢個你要剪俾我，幫你剪到先。哦，要用嘢包嘅。嗱米子啊嗱，米子啊，我唔識食啊，唔知點食。佢幫你包嘅，好似頭先嗰個人都係。嗱呢啲係又話哥哥仔幫我哋包嘅，睇下點包法啦。湯我都係好少湯。即係你個女都唔係用嘅攞呢度攞翻啲。哦，咁樣成粒啊！一人份呢個啊？我就買呢個咧就係越南米子啦，捲起啲嘢嚟食嘅。不過捲起嚟咧都好麻煩，好似生菜包咁啫嘛。不過係揾啲米子嚟包生菜，差唔多嘢。生菜包分別，跟住又嚟一個春卷，越南春卷我都話唔啱佢食。試下搣咗。哈哈哈哈，呢個笑哈哈。人稱米子春卷啦，呢啲就係有哈哈啦。扇貝啊，燒蓉包啊！你飛機食？跟住就嚟生蠔啦。全餐搞掂，午餐就正宗嘅嘢係咪？係啊，兩隻啊，唔得。食咗啲嘢我哋從來未食過，例如嗰個唔知咩餅，呢個幾好食㗎，叫做米子通、係啊米子卷。米子卷，都佢哋真係叫春卷嘅，即係炸春卷好食啲咧。係我哋平時食。總言之就有啲啱我食，有啲唔啱我食啦。點都好，叫做試個地道嘅嘢咯。起碼都叫個越南嘢啊！嚟到越南好越南餐食。正宗嘅越南菜食完啦，食飽啦。我覺得係個河粉好食咯，其他都春卷都幾好食春卷 OK 啦，其他麻麻地，正常咯。咁但係個價錢又琴日我哋嗌 Grab 差唔多。即係幾多錢啊？即係港幣500零600蚊咁多人啲食500零600蚊差唔多啦。同埋佢係間都幾靚嘅餐廳嘅。正宗叫起碼叫正宗啦，起碼叫正宗越南菜。好啦，我哋又出發啦，好唔好啊？好啊，岌頭啊，好啊，好啊，好啊。食飽飯行出嚟睇下。呢個日落小鎮已經完畢啦，我哋而家就去睇火舞。日落小鎮盡量夜晚嚟，全部燈光開晒，同埋有煙花，正，十分好。如果你淨係日頭呢，真係冇嘢睇嘅，係夜晚嚟就係最好嘅。好，而家去睇火舞。
阿啲哥已經嚟咗啦，好啦，上車。嗱，呢個咧就係火舞嘅 DJ 台，轉出嚟咧，呢個咧就係一陣間跳火舞嘅地方。你睇下，觀眾已經全部坐滿晒觀眾，我哋咧冇預訂，就唯有坐呢度。好緊張啊！就快開始啦！你睇下嗰邊，富國島嘅夜晚就係咁噶啦，全場熱烈鼓掌。完成呢個之後，我哋就結束啦。咁我哋亦都係要返酒店，架車仔出面等我哋。係咁先，拜拜。大家好啊，我係威神，多謝你哋收睇，記得要點讚、留言、分享，你哋嘅支持係我嘅動力，多謝晒，拜拜。